出到嚟主露台咧，可以睇到整個山景嘅景觀非常之靚嚇。因為咧我哋前邊咧係居民樓，所以咧係固定嘅呢個區域，唔會話驚後期有咩擋住。好多細蚊仔喺度玩喎，睇啱呢邊嘅朋友咧，其實咧一個咧就可以享受呢邊嘅成熟配套啦，房價咧就係8300蚊就有交易喺毛坯下。咁如果係我哋呢個精裝交付咧，咁9200蚊起咧，亦都係有交易。話呢個亮點係咩咧？就係我哋呢個餐客廳係南北通嘅，真係綽綽有餘，而且係好闊綽下。尾翼嘅呢個淋浴區，左邊區仲有更闊嘅地方。Hello， 大家好，靚價買靚樓，唔使周圍走，玩張就夠。今集咧將嚟到大亞灣比亞迪商圈呢度咧，同大家介紹翻一個現樓嘅新盤嚇。咁就係呢個博能騰瑞咧。咁現時我企喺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呢個內院裏面非常之靚嚇。咁可以睇到呢度咧有棵螢客松啦。咁而且咧呢度係做咗一個新中式嘅呢個主題咧，咁就係天圓地方咁樣一個原理嚇。咁而且咧內院嘅景觀亦都係非常舒適、非常之靚嘅。等陣上去示範單位更加靚，係做咗個新中式主題嘅一個示範單位。咁今集過嚟咧，主要咧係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呢個第8座樓王嘅呢個山景嘅呢個單位啦。咁之前咧亦都係經常過嚟分享呢個第6座同埋呢個第5座嘅呢個樓王，亦都係俾翻單位嚇。咁第6座樓王咧，佢係睇翻我哋整個內院中軸線嘅呢個內院景觀，但係咧呢個第8座咧就係一線嘅山景嘅景觀非常之靚嘅。咁就係有些少呢個庫存咧係攞翻嚟做翻呢個特價回贈翻俾我哋啲粉絲朋友們嚇。咁而且咧佢而家咧屬於係有精裝同埋呢個毛坯俾大家揀啦。咁如果係揀翻毛坯嘅話咧，我哋可以做到8300蚊起就有交易。咁如果係揀翻精裝嘅話咧，就9200蚊亦都有交易，而且咧仲係呢個低首期，咁可以做到5萬蚊嘅首期咧就有交易嘅啦。咁而且咧佢送家私嘅話係另外係加錢，咁不過咧呢個係個人嘅呢個選擇嚇，任君選擇嘅加唔加亦都係可以。咁而家咧我哋就先入去咧我哋新號嘅呢個營銷中心。咁後期咧亦都會做翻我哋呢個業主會議所啦。咁入去咧再詳細咁樣同大家咧講解一下我哋而家所在嘅呢個區域啦。然之後先至去我哋實體路上邊咧拍攝呢個示範單位俾大家睇。好咧，而家入嚟營銷中心先嚟睇翻我哋整體個區域圖。咁本項目咧博能騰瑞咧佢係位於大亞灣比亞迪商圈呢度啦。咁可以睇到佢前邊嗰度咧就係龍海生路。咁龍海生路嘅1公里範圍之內咧就6大購物廣場嚇。咁而且咧我哋翻去香港咧亦都係出到龍海生路，坐翻呢個巴士可以去到沙田地鐵站，大概咧就25到30分鐘咁樣。咁呢邊嘅呢個生活配套係非常之成熟啦。咁包括呢邊咧亦都係非常多嘅呢個產業園啦。咁比亞迪商圈亦都呢個產業園咧亦都係喺呢度嚇。咁而且咧除咗生活配套之外咧，咁我哋前邊咧仲有一個板張林森林公園啦。咁咧亦都係可以去行一行散下步啦。包括我哋今集要介紹嘅呢個係我哋第8座嘅呢個山景樓王嚇。咁而且咧我哋樓上邊就可以睇到呢個筆架山嘅山景，就係我哋正南向嘅。咁我哋前邊呢度咧就係呢個深港人智能呢個創新產業園。咁再往前邊咧就係大鵬嘅呢個區域啦。咁即係咧我哋前邊嘅呢個筆架山咧，翻過去就係大鵬城嗰邊嘅呢個深圳區域啦嚇。咁而家咧我哋再轉過嚟咧係睇翻咧我哋整體個沙盤啦。咁而家咧我哋所在嘅位置咧就係而家呢個小區嘅主出入口隔離嘅呢個營銷中心呢度啦。咁而家整個內院已經係屬於現樓嘅狀態，而且咧部分已經係入住咗啦。咁今集咧主要介紹咧就係呢個第8座啦。咁佢正南向前邊咧係有2個單位，一靠邊嗰條腿咧就係呢個89個方，可以做到3房2衛單位啦。咁中間咧就係呢個77個方嘅單位。咁仲有一個大積嘅單位咧，就128個方可以做到南北通嘅單位嚇，非常之靚，而且咧可以睇得到我哋整個呢個內院嘅游泳池景觀。咁內院咧亦都係好舒適嘅喎。咁如果係對於退休養老嚟講咧，我覺得呢個盤咧係可以選擇，而且咧
最主要係佢呢個生活配套非常之成熟，唔一定話要去到萬達廣場嗰邊嘅啦，即係落到我哋樓下邊咧，龍海三路咧1公里範圍之內，你一日咧都行唔晒㗎啦嚇。咁呢邊咧就係出則繁華，入則安寧，而且咧呢邊仲可以做到低首期嚇，咁毛坯精裝都可以俾大家揀啦。咁我哋之前成日拍攝咧，第6座喺邊度咧？就係後邊嗰度。第6座樓王，佢係可以睇到整個內院嘅中軸線啦。咁路間距係達到成8米，同我哋第2座呢邊。咁而家咧第8座咧又更加靚，可以睇山景。因為咧佢個存貨嘅呢個單位嚇，剩低係唔多嘅，所以如果想視線開揚一啲，而且係睇山景嘅朋友咧，可以過嚟呢邊睇一睇呢個盤。咁而家咧我哋就先入去我哋呢個示範單位拍攝翻俾大家睇睇。好啦，而家咧我哋已經係上到嚟我哋第8座，實睇到上邊。咁而家係12層樓，咁你先睇翻我哋呢個咧係89個方嘅呢個單位，咁佢係可以做到3房2衛嚇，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精裝交付嘅標準。咁入嚟之後咧，嗱呢邊係有個玄關位嘅，咁咧我哋呢邊咧可以通到頂咧做翻一個玄關位啦。咁呢度咧就係呢個入房門係帶翻一個智能門鎖嚇。咁呢度咧再通過去咧就餐客廳一睇，而且咧採光非常之好，可以睇到呢個山景嘅景觀。咁而家我哋先過嚟睇下呢邊嘅廚房係點樣先。咁呢度咧係做咗個封閉式嘅廚房啦，係做咗個 U 字形。嗱呢度咧又預留咗一個雪櫃位喺呢邊。咁呢度有個好大嘅窗下，採光非常之好，睇到我哋內院嘅景觀。非常之靚嘅嚇，咁咧呢邊嘅星盤亦都係抽拉式嘅呢個水龍頭，交付質量咧唔算得非常之豪華，但係都係 OK 嘅嚇。咁呢邊嘅呢個堂門咧，亦都幫我哋整好晒啊。不過咧佢係帶翻一個地櫃啦，可能打掃起身咧就冇咁方便一啲。咁呢度咧就係細至6人嘅呢個標準餐台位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客廳嘅位置。咁 sofa 咧係擺喺呢邊，電視背景牆咧就呢度嚇。咁可以睇到我哋呢個筆架山嘅山景，前邊咧係全冇遮擋。咁呢度咧我哋可以將呢個堂門咧整體推過去嘅，3線堂3個滑軌。嗱，而家出到嚟主露台咧，可以睇到整個山景嘅景觀非常之靚嚇。因為咧我哋前邊咧係居民樓，所以咧係固定嘅呢個區域，唔會話驚後期有咩擋住。咁下邊咧就係睇到我哋內院嘅景觀。嗱，而家去睇下呢個游泳池啦，哇！好多細蚊仔喺度玩喎。睇啱呢邊嘅朋友咧，其實咧一個咧就可以享受呢邊嘅成熟配套啦，同埋翻去香港亦都係方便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佢呢個內院係非常之舒適嚇，質量咧亦都係可以嘅。咁而且咧我哋呢邊係可以做到精裝交付翻俾大家。咁呢度咧可以擺翻個洗衣機啊、晾衫咧，亦都可以喺度嚇。咁雖然話係樹廳唔係南北通，但係咧你呢道門咧打開之後，同埋我個房門打開咧係非常之斜風嘅。咁而家咧再過去咧睇翻我哋呢個休息區係點樣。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客位。咁客位咧顯眼易見咧就係有個大理石嘅地燈呢個咧係比較少可以做到咁樣嘅。咁呢度可以做到乾濕分離，但係咧要好奇咧，我哋自己要去做翻呢個浴屏啦。空間咧係可以嘅嚇，89個方，3房2衛喎，舒適度都係 OK 嘅。咁佢地磚係通鋪到我哋呢個客房裡面啦。咁呢邊嘅客房，哇！呢個景觀非常之開揚啊！去睇下，而家係12層樓上邊嘅啫。如果樓層高啲又更加靚啦，係嘛？嗱，呢度床頭背景3邊落床係冇問題，飄窗咧係全贈送翻俾我哋嘅嚇。地磚而且係通鋪到臥房裡面，好打理啲。咁呢個咧係屬於陽改房嚟嘅，不過你已經係幫我哋封晒個窗㗎啦，做翻一個功能房。嗱，側邊咧都係冇遮擋嘅。嗱，呢度睇落去咧，亦都可以睇到內院嘅景觀嚇，非常之靚啦。整個嘅內院都可以睇得到。咁最後咧就係我哋呢個主人套間啦。咁呢邊嘅套廁咧有個好處係咩咧？唔使對住我哋休息區嗰邊。嗱，呢度同樣嘅一個問題係咩咧？空間亦都係夠用，但係咧我哋要自己去做翻一個浴屏啦，做翻個乾濕分離。咁洗手盆咧可以換大一啲嚇，我建議。不過
係贈送嘅，係呢個精裝嘅話，咁毛坯嘅話咧可以按照自己嘅呢個尺寸去設計。咁主人休息區呢度咧，原本呢度係有飄窗嘅，咁而家咧已經係 book 咗，所以整個空間咧係可以延伸到呢邊。擺張米八嘅床咧，三邊落床都係冇問題。咁呢邊同樣咧都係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山景嚇，三開間正南向，可以睇到筆架山嘅山景，哇，非常之靚。呢個咧就係屬於一個庫存嘅呢個單位嚇，真係整個內院嚟講咧，第8座嘅景觀我覺得係最靚嘅。咁第6座咧，佢係屬於樓王，但係咧佢係睇內院嘅景觀一個中軸線，但係呢個第8座咧，佢係睇呢個山景自然嘅呢個景觀啦。咁呢個咧最低嘅呢個單價咧就係8300蚊，就有交易係毛坯下。咁如果係我哋呢個精裝交付咧，咁9200蚊起咧，亦都係有交易。咁如果咧我哋後期想我哋發展商送嘅呢個家私咧，咁全屋嘅家私係加多35000蚊。咁如果咧，我建議大家唔使加下，因為咧揾到阿 Jen 呢邊咧係有呢個獨家優惠，送翻部分家私家電俾翻大家嘅。咁後期咧自己再添翻一啲，都唔使要去到35000蚊啦，係嘛？咁包括你裝修都係一樣啦，可以揾阿 Jen 呢邊幫大家售後一條龍服務啦。咁首期嘅話咧，呢邊係可以做到低首期下，即係幾萬蚊就可以上會。咁而家呢個咧係89個方嘅呢個單位啦。咁而家仲有一個大積嘅單位咧，我哋再過去睇睇。好啦，而家咧我哋依然仲係我哋第8座上邊。咁而家咧就落到第5層樓，咁呢度咧就係拎位係2拎4房嚇。咁咧呢邊咧就係我哋而家嘅介紹嘅呢個128個方嘅單位係獨門獨戶啦。咁我哋仲有一個咧就係77個方咧係冇做呢個示範單位嚇。咁後期咧我哋都會將呢個平面報告圖 keep 翻喺我哋視頻上邊俾大家睇睇。咁後期咧如果想了解更多詳細資料或者要視頻資料嘅朋友，可以後台聯繫將呢邊掃下呢個 QR code 啦。咁而家咧我就企喺呢個我哋128個方嘅呢個單位門口，咁呢個係503下，係可以做到子母門啦，可以睇到。咁而家咧呢扇門咧可以固定翻嘅，咁我哋打開呢扇門入嚟就可以。咁呢個128個方咧係可以做到5房2衛，非常之大，而且係南北通嘅單位。咁首先入嚟先睇下我哋呢個功能房啦。而家咧係展示咗一個書房咁樣啦，咁我哋可以。不過咧，我覺得係人坐喺呢度可能有啲背光嚇，咁我哋可以試一下。咁呢個房間咧，佢唔係非常之大啦，但係咧，我哋可以做翻一個功能房、書房或者係茶室，亦都係可以啦。咁仲可以喎，採光下，咁開翻個主燈就可以。咁咧，我哋就可以喺度睇下書、寫下字。哇！呢啲係咩嚟嘅？50世經。哇！睇下。可以寫下毛筆字啦，做翻我哋呢個辦公室啦，亦都係可以嚇居家嘅呢個辦公室。咁呢度嘅呢扇窗咧都係算大嘅，採光亦都係比較好啲啦。咁我哋再過嚟睇下門後邊咧，我哋仲有一個位置係做我哋玄關位嘅。咁打開門之後咧，呢邊可以睇到係行翻入去。啱啱好咧係可以做到3個門啦，咁我哋一家大細嘅鞋咧可以擺喺裏面嘅。咁呢邊咧仲有一個房間啦，係可以做到茶室嘅，或者咧可以做到一個客房嚇。咁呢個裝修風格都幾靚，係做咗個榻榻米，然之後咧再擺翻我哋呢個軟包墊啦，都係可以。茶几都係可以做到呢邊呢個衣櫃擺喺呢度，或者咧我哋做榻榻米啦，做間客房咧亦都係冇問題嚇。非常之靚，古式古香古色嘅呢個感覺嚇，係屬於中式嘅呢個風格啦。咁再過嚟睇下，哇！呢個亮點係咩咧？就係我哋呢個餐客廳係南北通嘅，而且咧我哋餐廳位非常之闊，可以做到3米嘅開間。邊有咁嘅單位可以做到咁樣啦嚇？呢個咧雖然佢面積係大128個方，但係佢又俾到5間房俾我哋啦，而且餐廳位又咁大。咁呢邊咧採光亦都係比較好嘅，因為我哋而家就係第5層樓上邊啦。咁呢度咧就係廚房嚇，咁廚櫃咧係做咗一個7字形。呢邊咧係雙門雪櫃位，綽綽有餘啦。隔離咧可以仲擺翻我哋呢個取物格都係冇問題。呢度咧有扇窗，哇咁大可以打開，
非常之扯風嚇。咁而家企喺度啦，咁我哋星盤亦都係擺翻喺呢邊。咁出到嚟咧就係6至8人嘅呢個餐台啦。嗱，嗰邊咧仲可以擺翻我哋呢個餐邊櫃。咁呢個餐邊櫃咧，我哋亦都可以做成我哋呢個通到頂嘅呢個酒櫃啦。可以設計一下兩邊咧，可以做翻一個玻璃門，然之後中間咧再預留翻咁樣嘅個操作台咧，我哋可以擺翻啲小家電啦、咖啡機、麵包機，同埋咧我哋呢度咧仲可以做翻啲酒櫃，亦都係冇問題嘅嚇。咁而家咧我哋再過嚟睇下客廳呢度，咁客廳嘅開間就闊嚟，可以睇下細咪都有啦嚇。而家我睇下1、2、3、4、5細咪開間。咁客廳嘅開間係達到4米嚇，咁而家全屋嘅呢個風格咧，佢係做咗一個新中式嘅風格，大家亦都可以參考翻。嗱，而家咧4米嘅間距咧，我哋可以坐喺度感受一下咧，你擺翻個100寸嘅電視咧，都係冇問題嚇。咁樓地咧都係達到成3米嘅，咁整體嘅呢個感覺咧係好闊綽、好開闊咯。整體嘅呢個唔會有呢個壓抑感。心情都會好啲。咁而家咧，我哋再出嚟咧睇下我哋呢個主露台。哇！而家呢個主露台真係非常之正嚇。咁可以睇晒我哋整個內院嘅呢個游泳池啦。咁咧可以睇到嗱，樓間距又遠啦，而且咧我哋而家係第5層樓咋。如果係樓層再高翻些少，係更加靚啲嘅景觀。咁如果樓層低就唔好要啦，因為咧下邊嘅樹蔭係遮住晒嘅。咁而家咧我哋就可以坐喺度感受一下我哋7.2米咁長嘅呢個主露台嚇，非常之大。咁而且咧，我哋呢度咧係屬於正南向。哇！呢張凳咁大嘅，再坐翻啲入嚟，都幾舒服咯。夜晚嘅時候咧，坐喺度，就算而家下晝嘅呢個時間咧，就係大概係5點半6點咁樣啦，都唔會覺得熱咯喺呢邊。而且採光咧就更加好，仲咁好嚇。呢邊咧，我後邊呢度咧仲有間房嘅呢個堂門出到嚟嘅。而家坐喺度，其實前後都係扯風㗎，好舒適。如果你自己屋企人咧喺下邊游水，細蚊仔咧喺呢度亦都可以睇得到，都係比較放心一啲嚇。咁咧，我哋落到樓下邊散步都係可以嘅嚇，因為內院咧都係算唔係話好大型，但係咧亦都唔係屬於細型嘅呢個內院，都係可以散下步咁樣。咁樣咧，我哋呢個主露台7.2米嘅呢個開間咧，係連住呢個客房呢邊嘅。咁咧後期如果封窗亦都係冇問題，但係咧我覺得唔封窗嘅通風效果就更加好一啲。晾衫咧肯定要喺呢邊嘅啦嚇。咁咧我哋再接過去咧睇翻我哋其他嘅休息區。首先嚟睇翻我哋呢個休息區呢間房咧係通往我哋主露台嗰邊嘅。咁呢度咧係好舒適，3邊落床冇問題，米半嘅床，一個衣櫃位。咁正對住對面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客位。咁客位咧係送咗一個飄窗俾我哋。呢度咧就自己就做翻個浴屏咁樣，反正乾濕分離係冇問題，而且仲有個飄窗，空間係好舒適嚇。咁樣咧，我哋住起身亦都係舒服好多。咁呢邊咧仲有一個客房。呢個客房咧顯示呢個飄窗係可以駁，而且呢度嘅飄窗位置係全贈送嘅面積嚇。咁駁完咗之後，擺翻張米半嘅床咧，3邊落床亦都係冇問題嘅。呢邊同樣可以睇到我哋內院嘅景觀。最後一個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啦。咁主人套間咧，除咗南北通之外咧，咁呢邊咧仲有一扇窗嚇，咁呢度咧可以做翻我哋呢個梳妝台，咁就係好似而家呢個顯示咁樣啦。呢邊咧就做翻我哋呢個衣櫃位，又可以將我哋主位個門擋開嚇。咁睇下呢個主位嘅空間先。乾濕分離，綽綽有餘，而且係好闊綽嚇。米1嘅呢個淋浴區，左邊區仲有更闊嘅地方。呢邊咧其實擺翻個做大啲嘅呢個洗手盤，做雙盤咧係可以嘅嚇。咁再過嚟咧睇下我哋呢個休息區。而家係將呢個飄窗係卜咗嘅，所以咧係3邊落床都係冇問題。咁而且呢度咧亦都係正南向啦。睇我哋游泳池嘅呢個景觀嚇，非常之靚嘅。咁呢個係128個方，係做到5房2衛，所以咧舒適度係高嘅。一家人咧4代同堂咧可以住翻入嚟啦，都係好舒適啦。咁而家就係呢個128個方，係我哋第8座上邊嚇，非常之舒服喺度。啲風咧係
因為南北通係啲風係對流嘅，所以咧好多都係中意揀翻呢個南北通啦，而且咧或者係呢個橫廳嘅呢個單位嚇。咁而家咧我哋就係睇完晒咧，我哋呢個示範單位總共係2個咧，一個咧就係89個方，咁一個咧就係呢個128個方，咁仲有一個77個方嘅呢個單位咧，就 keep 翻個平面報告圖俾大家睇睇。咁如果有感興趣嘅朋友，可以後台私信將呢邊咧攞翻我哋呢個視頻資料嚇。咁而家我哋呢個價單咧就係8300蚊係咧就有交易啦。咁佢係每一個則嘅單位呢個價單爭翻些少，但係都唔會爭得好多，都係幾百蚊。咁如果毛坯嚟講咧，你最多都唔超到8800蚊嚇。咁咧精裝嚟講咧，9200蚊咧亦都係有交易嘅。咁如果係送全屋家私家電咧，係有得揀，但係咧就見仁見智，睇翻自己要唔要去加錢啦。因為根據佢呢個面積係計算35000蚊到45000蚊不等嚇，就係睇翻根據我哋呢個總面積嘅呢個數去計算嘅嚇。咁而且咧，我哋呢個仲可以做到低首期咁5萬蚊係咧就可以上會啦。咁如果係中意鬧中取靜嘅盤嘅朋友咧，其實可以考慮翻呢個博能騰瑞，因為咧佢呢邊嘅呢個質量啦，或者係佢嘅來源咧，其實都係舒適嘅。包括佢呢邊嘅呢個生活配套，亦都係非常之成熟嚇。就係買完咗之後咧，即買即加樓，然之後咧就即刻可以享受到我哋周邊嘅呢個成熟生活配套呢邊嘅醫療配套同樣都可以去到我哋呢個惠雅醫院嗰邊都冇問題嘅。咁去到翻去香港嘅朋友咧，我哋一樣都要去到沙田地鐵站啦如果係生活通勤每一日通勤嘅朋友，就唔建議揀翻呢個盤，因為呢度去到沙田地鐵站咧，大概都要去到25到30分鐘咁樣嘅一個時間嚇。咁如果對於我哋退休養老長時間居住嘅朋友咧，可以揀翻呢度，非常之舒適啦。咁如果有想了解更多詳細資料嘅朋友咧，可以後台聯繫阿張呢邊。咁仲有揾到阿張呢度有獨家優惠3選1嚇。咁今集咧，阿張就介紹到呢度啦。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